呢度咧就行入去嗰個獅王爭霸。錦田鄉嗰個個美食亭嗰度。影張相留念啦。呢度咧就有氣魄，氣魄前面咧有一條龍俾人影相嘅。呢個係蒜蓉山喎，100蚊4隻。呢檔嘅烤餅咧，個手藝咧就唔錯，但係咧睇到最後咧找餅找錢咧就好有問題。3個人，大細路係選擇唔食啫。俾咗佢，跟住俾錢，一手一腳剪咗個餅，夾翻啲菜，然後翻啲肉，呢個應該係豬肉。跟住另做少少，跟住俾錢佢找咧。嗱，頭先攞菜葉嗰隻手嘢就係抄錢啦。呢啲油甘汁幾好飲嘅。客家黃酒雞100杯，哇！呢度好多油甘子，呢有燒肉喎，50蚊一盒。羊肚菇300蚊一包，500蚊2包。哇！梅酒，有啲飲品喎，燒扇貝3毫，睇落去超靚。有豆腐咁一件，冰鮮嘅鮮魷魚，臭豆腐，呢個好勁。有肉卷、雞肉卷，哇！有龍蝦味喎。100蚊兩片嘅龍蝦，自己揀，不過整完之後好似好細隻。碗仔翅，酥炸番薯，好多油翅都喺呢度。油翅係25蚊個喎。蠔烙40蚊份。呢檔都有啲臭豆腐味。餸菜包，菜包嚟嘅，菜湯包。呢一檔隔離靜少少，都係賣湯。有啲醃嘢。鹹酸菜啊啲條頭，芒果，牛肋粒，
汪洋至甘露，香芒洋之甘露雪見桃佢做膠流水靚。啊，有冷有熱㗎，沙沙紅豆冰，香口肉醬片，呢度有賣飲嘢嘅，自家製薑葱蒸鮑魚，呢啲好靚。哇！呢個泰國菜，泰國餸。其實串燒40蚊串，哇！呢個蝦碌好似好靚喎。呢個食過嘅，普通啦。碗仔翅30蚊。香草肉醬串燒100蚊5串。哇！呢個都好似係泰式咁啊！羊腩煲得食咩？有啲茶果、豬腳薑，你中意揾到啲公仔喎。呢度魷魚串啦，日本居酒屋，哇！斬埋，連師傅都自己食埋一份。烏冬拉麵，有蟹子喎。啊！呢個烤肉正。蠔豉，哇！好多啲小食啊！呢度唔好貴喎，78蚊半磅，呢半磅就差啲。食腎口，食成記，陳皮，有姜，有啲糖，嗰啲小食都幾好。彈牙香蕉糕，啲糖果小食咧，呢度賣陳皮，同埋一啲有啲咩香菇脆片，好似都幾好食嘅喎。秋葵都有，糯米糍，有啲自家製嘅小食物，圍村嘅小製作。呢度咧就馬來西亞咖啡，181蚊3包，兩隻。貓山王3隻，2隻3隻，包入口。夾餅。頭小食嘅餅，60、70年代街頭小食，叫識做啊！哇！呢度好似想收工咁。呢個係手啤燒賣，哇！好多小食啊！淨係笑容我家呢個小姐。
焦糖，有腸仔。哦，呢度花膠鮑魚碗仔翅、章魚小碗卷子，今日食咗啦，不如嗰個豉之後咧，不隻鮑魚俾我哋。呢啲好熱賣嘅呢啲，個壺咧而家就最吃香嘅，全部係打卡，每人一粒乾冰。新疆嘅落台奶、羊奶，同埋一啲海參、海膽。呢度係應該有啲酥醬，還有3個。黑咖啡。呢啲係咩茶？藏紅花喎。通血、美容、养颜、抗衰老、降三高、治失眠多梦的。哦，舊式玩具，玉石都有。你好，这个看一下。有塔羅牌問事喎。手信酥餅。哦，長洲海產呢個就啲魚啊、魚乾啊、蝦。哦，呢個就係麻雀事扣、課金斷片，好多一絕嘅金句都有。同埋咧，佢都會有微信同埋嗰啲巴掌嘅嘟嘟。跟住我知嗰成班師傅有幫手。圍村魚皮有冇標痛？今日有痛症免費。有痛症免費，係啊，犀利犀利，真係咁犀利。係手抓餅，哇，好好食嘅喎，試一試咧咁就。好，好啊，唔該晒。我揀咗個榴蓮嘅。阿媽，你咪手痛啊？呢個就榴蓮餡啦，榴蓮爪餅。有啲貓貓嘅利是封，有啲醬嘅梳打水，有好多小食鍋貼啊！阿姐姐煮嘢食，自己包啊，即包即整。呢個就係嗰個雪山梨啦。我冇手啦，已經，哎冇手啦，我冇手啦。石球，有啲茶湯，五香五黑素，生晒臘腸。咦？唔係食喎，嗰個羊架都好食啊，羊架好食啊。呢啲就會好靚嘅，擺得臭豆腐。辣椒粉。呢
啲茶咧，就好多人都愛買嚟飲嘅，同埋有個 bubble。啊！呢度斬到好犀利。去到尾有可能係費事搬啊嘛，清加少就唔同。我哋上一次就因為去到尾。